大家好，歡迎嚟到 RPG Studio，我係死嘅 Kathy。今日繼續同阿 Jason 同埋 Becky 嚟玩呢個 Deathcraft 2嘅。咁呢，上一集我哋穿越咗成個地獄，見到Honey Joo 佢哋慘死咗裏邊啦。咁我哋出翻嚟地獄之後呢，就唔知繼續要去邊啦。點啊？我哋喺度恥笑緊啊！Honey Joo咁都死得嘅。會咁黑心。好，跟住我哋要去邊呢？ The ocean is dangerous. Do not 咩啊 ？Venture out too far. 哦，唔好游太出步。好，咁即係我哋呢一版係會玩水啦。好靚喎！哇，陽光與海灘啊！哇！哇！一大堆 zombie 喺度。不料啊！喂，唔 make sense 喎，點解佢哋唔會燒死㗎？佢哋喺水裏邊咯，喂。哦。嚇？你啱 ，Jason，你突破咗盲點啊！隻蘑菇牛死咗啊！隻蘑菇係咪都死㗎啦？佢唔 suppose 在生係咪？但係話時話點解佢硬棍棍仲企得嘅？咁佢係條屍嚟㗎嘛？哇！屋頂上面有喪屍。屋裏邊有喪屍。喂！哇！打得爛嘅。打得爛喎！哇！啱啱先知其他打唔爛。搞錯啊！好啦。即係入屋啦，係咪？咦？喂！呢度有。呢個唔知邊個。咦？呢個邊個嚟㗎？今次啊？呢度上唔到嘅喎。搞錯啊！塞住咗嘅。呢個唔識啦，呢個。呢個都睇嚟，我哋要喺度守喎。睇個場景前。哇！啲玻璃打得爛嘅喎。型喎！誒，哇！唔撳住。係咪要守啊？應該守防守場。守啊！不過唔好住啊。Steve，你死咗啊 ！Steve 一成唔難。點解而家佢哋咁軟硬棍棍？係 M16喎。哇！開夠啊！咦？有鑽石虎喎。又有隻蘑菇牛。呢把係咩武器嚟嘅？呢把係。陣間可能要過嚟呢度上船，不過有個。算啦，我都用翻 sniper。隻蘑菇牛咁大隻嘅，好似大隻過喺 Minecraft 嗰度見過嗰啲。嗯哼。嗰度有個着住小丑衫嘅人。呢度？邊度？你睇衫咩叫做？唔知喎，唔知個邊個。我睇一睇。你過嚟及 CC 睇睇，唔知邊個嚟？呢個識佢？唔識，呢個唔識。我都唔識啊。燈塔我覺得係最好守啦，係咪咧？燈塔？誒唔係喎，呢度有條路落去嘅喎。邊度 Jason 呢邊都有個人喎。哦，個窿嗰度嗰個。哇！哇！你一落去即刻有一大堆傷嚟。仲有？我哋由呢度。呢度唔係我哋上嚟嗰度咯。係咩？不如守呢度咯，呢度幾好守。我切！原來我哋呢度上嚟嘅，切！俾阿 Becky 困咗啊！困咩困？咁難聽，係咪先？困聲係咪？係咪打佢會？切！冇蘑菇嘅。呢邊有個窿咯。但係一定北邊出翻嚟。係啊。睇先啊！咁其實阿 Steve 係咪死咗㗎啦 ？Steve 應該瓜咗啦，佢。點解我哋過對面岸？哇！有埲牆嘅，喂！我要過對面。係喎，頂住嘅。唔俾你過。啲喪屍喺嗰邊嘅喎。但係頭先我哋話見到塊板話，佢話海洋好危險㗎，唔好游得太出咯。就係咁講啫。哦，佢應該講出船嗰位，我上到嚟蘑菇山啊，耶！
點啊？要上嚟手啊！我覺得好難手上嚟冇嘢嘅喎，上嚟係一啲可以企得嘅蘑菇。企得嘅蘑菇。我插。哇！哇佢，Happy 好神。唔知點解跣下跣下就跣咗我落去啦。係咯，跟住冇一半血啦。算啦，入屋手啦，我哋出邊應該。我哋係咪可以上去上面？呢度有道門咯。係，應該係安全屋嚟。唔係，嗰啲重生屋。Weapons over 係咪 here. 上得樓上㗎？樓上。揾緊路。樓上唔知由邊度上喎？呢個人又好熟口面。其實我有睇過嗰啲外國嘅實況者，不過唔記得晒佢哋咯。嗯太多啦。睇先啊！哼，好似上唔到噃。咦？嗯。上唔到。有啊！揾到啦！揾到樓梯邊啊！啊邊啊邊啊邊啊！唉，我兜咗成個圈都揾唔到。呢度我而家企緊呢度。好。誒。哦，原來呢度。誒。話做咩事啊？你係咁打爛啲玻璃佢？哇！喂，係啦。正啊！呢度又有嗰條死屍 Weapons 啊！ over here. 呢個又係邊個嚟㗎？呢個？呢個睇先，呢個呢個我都知呢個邊個，不過真係唔識佢個名。太多啦佢哋。有 weapon here。睇先啊，呢支有啦。咦？呢度有個箱喎。呢個 Happy。Yes。點？呢度有料到。咩啊？咦，有個箱喎。使唔使攞起佢先？哦 ，laser。哦 ，laser 有紅石加紅石火把，所以我哋就會有 laser。有個箱仔乜料喺個嘅。箱仔？個箱仔做咩㗎？唔係打上住啊 j a m Yeah. 唔係喎，咩個箱仔係咩嚟？哦，嗰啲 ammo，嗰啲子彈啊，火焰子彈我估係。哦，擺唔擺地下？ Hold up a sec. 好。係。個火焰子彈裏邊打有咯。咦？冇晒嘅喂。哦。你攞咗咪冇？我再冇。 Weapons here. 哦。點解呢度門我點解覺得好空虛？穿唔穿得過去㗎？穿得過去嘅喎，好難過。咦？呢度咪呢啲門有支 AK 咯？係啊。係啊。所以我咪特登轉咗。哦。我頭先點啊冇轉到添。再轉。哦，你而家有火焰彈。係啊，有火焰彈同埋 laser 咯。 Weapons 緊 here. 要啊！火焰彈都唔係幫得好多啫。咁啊，咁我用翻支 AK 啊 ，AK。喂，攞唔到嘅。Weapons over here. 哦，你抌我多啲槍走啊！係咁抌。嘿，噔噔。哇！佢係咪佛心㗎？俾個 AK 加個 laser 啊！好佛心啊又話！Sniper 加 laser 有咩用啊？Jason 勁勁啲係嘛？係啊！點啊？我覺得哋咪手去下邊嗰度撳掣㗎啦。其實我覺得你覺得手邊個位比較好啊？其實燈塔呢個位啊，我覺得燈塔呢個位都唔錯。我驚陣間佢周圍有爆嚟爆去啫。我諗呢度應該難啲爆啦，呢度。我哋點講都係對住個門口，對。呢度有個好靚位，咁咪試下咯。好啦。但係有冇啲屈機位喎？太可惡啦！點啊？我哋你撳啦，睇下第二個地點有冇次選嘅地方。有冇切選嘅地方？點啊？我哋而家周圍走。係咁噶啦。好咧。係啊，要揾啊。點啊？我成日見到我都係覺得。啲位咧，好想讀 Portus。嗯。我好想讀 Portus。但係你哋呢度仲更加危險喎！你哋呢度一個 Spitter 落嚟就。拜拜。睇先啊！啲蘑菇牛會頂一頂嘅。嗯。
咁我撳掣㗎啦噃。嚟啊！點啊？我哋其他人企喺個燈塔嗰度先啊！先有個重生嘅地方，嗯有怪。哼，我哋拖延得太耐有啲時間，啲怪。啲怪出緊嚟啊！咦？燃燒緊。You are just like one of them。耶！邊度可以補子彈㗎？好，呢 OK 度其實呢度都唔錯。 Grab 有 some 蘋 first 果 aid. 喎呢度， Come on, man, 我 cover 火 me. 補先。好，攞一齊嘢啦，我哋準備出發啦。攞齊。嚟咯，嚟啦 ！Go go Power Ranger！ Go go go！唔知會有架咩船過嚟咧，定係咩飛機咧？係警察啊！準備好嘅時候就用無線電通知我哋啦，咁樣。Jason喺邊啊？要再撳多下。咁多咯，喂？嗯， 10 minutes。點咧？即係我哋守住呢度都 OK 㗎啦。喂，閂門嘅話，佢哋係咪會爆入嚟㗎？係啊。我睇住你有 pat pat 睇下會唔會有啲怪由後面走出嚟啊！嗯。哇，我見到咁快啲怪，哎係真係啊，後面有啊！是，仲要唔要喺度啊？可以啊，可以啊，冇問題㗎，守兩道門啦。應該就係兩邊嘅啫，我估。Taffy 企上堂梯上面啦。係啊，哇！啱啦。嘿，佢衝出去啦！佢衝出去啦！衝出啊！點解佢我哋衝出啊？嘅利友 Louis 繼續發揮佢嘅本色。你有計劃？阿 Frankie 你企出啲啊！對唔住，啊！我爭啲以為係啊，係我啊。冇啦。嗯？哦，好啊，阿聽啊！ Louis 執啊！唉，你咁英勇嘅戰果，梗係要俾你執啦，係咪先？聽會上次喺邊個窿會入嚟？知喎，背脊啩？係咪聽聽？係啊，有播住聽嘅音樂咯，但係，誒後邊，咦唔係喎 Charger ，charger 嚟嘅啫喎。嚇死我咩？每次行出嚟有有怪嘅。哇！見到聽，出嚟。掟！哇！聽，哇！聽執。哎呀，喂，睇下先。好啦，唔使睇死咗。係邊種聽啊？係地獄水母啊，定係普通聽鐵人啊？普通聽，好啦普通聽咯。點你啊？唔好以為見唔到你啊！互相嗌名。哇！好喺度多人入嚟啊！喂，哇！濱海係啊，喺海入面嗰邊入嚟啊！搞錯啊！佢哋喺水嗰度跑得健步如飛嘅。係咯。差得㗎。阿 Louis 守住個門口啊！係咯，個門口啱佢手啦，個門口。其實呢個位應該唔會俾差人打到。哇！隻呢個位 Skipper 勁到過。易睇到，勁易睇到官網。我哋個門口需要救治。得啊，Louis 一個唔夠啊嘛？又有聽，好啊！近添啊仲。又有聽，好啦。 Nice shot. 聽喺屋企樓上嚇？ 2樓。啊唔係喎，喺邊啊？嗰度有隻 Good one. 嗰度有隻咩啊？冇嘢，嗰度有隻冇嘢。嗰邊我見到啦，好遠啊！
死咗，死咗啦！使唔使補一補子彈啊？我冇必要。我都冇必要，不過我都係補咗先。咁一齊補啦！哇！內閘啦，內閘啦！誒有船啦！有船啦！耶！衝去喺邊啊船嗰度，喺邊度有船啊？應該係頭先見到小丑嗰度。嗰邊見到好大隻船，係啊，小丑嗰度。小丑去嗰邊啦。點解邊度講？點解我哋喺水裏邊嗰度咁慢㗎？我哋見步如飛啊，係你慢啫嘛。搞錯啊！點啊？唔好啊！我哋應該攞把火劍射佢啊！哇！我哋達成咗水中咩靈話？死靈咯！睇下 Jim，喂，搞錯啊！喂，你睇下啲喪屍離晒譜嘅，嗰啲水裏邊跑到咁快嘅。佢好愛我哋啊！嚟啦，發俾我啦！哦，Deathcraft。好啦，我哋用咗好多時間嚟揾我哋個鐘頭打完咗呢個地圖啦。係啦，都會死咗一次。係啊都，係死咗一次，俾阿 Jason 斬死咗嘅。係唔害死嘅，咩含？咦，我都係為咗用最多包包喎。係咯。 Louis 果然係 Louis 啊，用得最多 pills。好嘢 Charger 都係俾 Louis 濕雞 Chalky 又係俾 Louis 濕雞，但係 Spitter 係我嘅，因為我最憎 Spitter。唉，我殺得最多特殊感染者。耶！嗱，唔好話我 TK 最勁啊，摩納係最勁啊，係特登叫 TK 嘅，你點樣？係嘛？整體精我準度。哋完全冇人命中頭部嘅，點解？因為我哋都唔知佢個頭喺邊度先係判定啱嘅，你明唔明啊？但係我明明係有陣時病頭嘅喎。喂，可能佢冇設定到嗰啲 zombie 有頭。係啦，哦，你可能要射佢下面先叫判定我係頭，搞錯啊！我支腳頭。好啦，今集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頻道嘅。如果中意我哋電影片嘅朋友咧，就歡迎係 like 啦，或者 subscribe 我哋嘅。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